其實想揾到平靚正嘅手鐲真係唔難噶。呢度係翡翠手鐲源頭工廠，從我入行至今，原來不知不覺都已經30幾年啦。開初呢，我就係喺華林市場打工嘅啫，識咗唔少嘅同行姊妹，後尾慢慢儲到啲錢啦，對呢個行業有興趣，就一直深耕喺度，從有咗自己嘅第一間檔口，到慢慢有自己嘅加工廠，然後我發覺以前好多喺華林識嘅姊妹同檔主都喺呢度源頭批發地開咗檔口，所以我好多貨都可以批發價俾到同行。其實講真嗰句，我呢個歲數已經可以退休啦，但係好多通過互聯網認識嘅姊妹都未滿足到手鐲心願，而且而家呢個市場又太過魚龍混雜，溢價好多倍，所以我一直堅持喺前線，幫姊妹滿足手鐲心願，一條都係賺過飲茶錢嘅啫。今日我喺毛坯市場收咗好多手鐲翻嚟，呢一批手鐲已經做好咗一部分噶啦，我哋一齊嚟欣賞下先啦。中意嘅姊妹就留個圈口俾漣漪啦。